大家好，我係阿 D 啊，咁今日同大家嚟試下廣州有好多分店嘅茶樓啊，武林廚神喺塘溪嘅分店嘅。嗱，喺旁邊塘溪大廈咧，行入嚟 lift 口撳2字咧，就可以上到武林廚神。嗱，話咁快上到嚟2樓咧，就已經見到佢哋門口啦，有好多嘅餐牌去介紹。裏邊嗰個廳面咧，而家2點零鐘，似乎就唔係好多人嘅。初頭第一次翻到嚟大陸咧，見到呢套茶具又覺得好特別嘅。而家先發覺咧，原來間茶樓咧呢一樣嘢都係標配嚟嘅。見到佢哋咧喺餐牌上面，除咗款式夠多咧，佢哋分得真係好細緻嘅。平時我哋喺香港都係分大中小點，佢哋呢度係分幾十種唔同嘅級數嘅。但係我覺得咁樣都幾好，一目了然。喺第一頁嘅餐牌上面見到咧，大多都係我哋粵菜熟悉嘅品種，但係咧炸物啦、包類咧，似乎就比較多少少，同我哋有啲唔同。但係食唔到咁多包，係咁已經叫1-2個啦。而餐牌背面咧，食粥嘅呢個餐牌係特別啲，佢會先俾個粥底你嘅料咧，你可以自己再點。粥唔夠咧，係無限可以任添嘅。側邊仲有一啲嘅炒菜啦，等等。循例咧，又試下啲我喺香港冇見過嘅，例如泰汁鮮蝦炸麵啦、脆皮芝士芋蓉卷、百香果清香骨，我覺得呢啲都係糖醋骨嘅朋友嚟嘅。另外試一個咧，我平時見到都唔會好敢試嘅瑤柱燕麥煮番茄。我未去過呢間武林廚神其他嘅分店啦，咁但係入到嚟咧，塘溪呢一度咧，似乎都幾大嘅。咁啊，小姐話左手邊咧就係吸煙區，右手邊咧就係非吸煙區。咁就眼睇落去咧，似乎都有成我諗200個位可能都有嘅。咁啊，靠窗嗰邊咧就係非吸煙區嚟嘅。啱啱啊，小姐咧就話俾我聽，脆皮芝士芋蓉卷賣晒，咁啊冇辦法啦。但係咧都可以先試下佢呢個泰汁鮮蝦炸麵嘅。我覺得望落去咧，同我哋普通油條咧就似乎係多咗好多嘅餡料喺裏邊。咁另外咧，循例都有個泰式雞醬。嗱，我冇點到任何嘅醬汁咧，試一試呢個泰式炸麵咧，中間嗰啲綠色咧似係少少嘅芹菜啊。咁啊，裏邊仲有啲蝦滑，同埋好大隻蝦仁。個皮咧做得好薄嘅，食落去嘅時候咧係好豐富嘅口感。嗱，但係配埋旁邊呢個泰式醬嘅時候咧，就有種好熟悉嘅感覺，就似係我哋平時食咧屋企嗰種炸蟹柳點下呢啲雞醬咧嘅嗰種感覺，好熟悉嘅。而家呢一個咧就係百香果清香骨，咁啊有少少圖文不符啊，無論佢嘅顏色啦、擺盤啦，咁但係轉頭可以試試佢嘅味道。嗱，雖然圖文係有啲不符，但係食落去咧效果係真係幾好。我初頭咧以為佢係糖醋骨嘅朋友，好濃烈嘅酸甜味啦，但係唔係嘅，食落去咧百香果嘅味道好濃啦，偏甜嘅比較多，食落去好清新嘅。嗱，呢個白飯咧叫做有機五常米飯。有冇機我就唔知，但係份量咧的確係十足嘅，啱晒我呢啲飯桶。嘆翻杯靚茶之際咧，啱啱問過阿小姐，呢度係咪24小時？佢話唔係，原來咧係開到夜晚12點嘅啫。但係其實我覺得都夠啦。而家面前呢一個咧就係瑤柱燕麥煮番茄，本來咧想嚟個青菜就健康啲嘅，但係咧全部都係我哋熟悉嘅炒菜心。咁不如試下啲未試過噶啦。嗱，我覺得咧單論個汁嘅味道咧係冇得頂嘅，酸甜度啱啱好啦，食落去咧嗰個番茄好新鮮，亦都咧食到好多瑤柱嘅份量咧十足嘅。但係最尾配燕麥咧，好老實我就唔係 fans 啊，即係呢一種嘅口感咧煙煙韌韌幾特別嘅，咁啊大家都可以試下。嗱，因為今日咧都係我第一次少少地咧嚟呢間餐廳試下呢一啲嘅菜式，各樣咧都唔錯，整體都相當好。咁啊，聽講喺呢邊咧武林廚神都好出名嘅。咁如果有 fans 咧知道佢仲有咩好餸咧，可以喺留言區話俾我哋聽啦。各位觀眾去到最後埋單咧，有件搞笑嘅嘢喎。咁我發現咧，原來美團咧可以用68蚊買個100蚊嘅券，但係後來咧佢話原來白飯咧係唔喺呢個折扣裏邊嘅。點都要我加3蚊加隻蛋，咁但係點都好咧，呢一餐66蚊
再加12蚊咧，都係78蚊，食咗咁多款咧，仲有多隻蛋，相當之唔錯啦。咁啊，大家都可以下次嚟試下啦。嗱，呢隻烚蛋咧立咗大功啊，唔係有佢3蚊嘅蛋咧，都攞唔到今次嘅優惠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咗咧呢一間廣州嘅武林廚神。咁大家如果喜歡嘅咧，都可以俾個 like 同 subscribe。我係阿 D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